公仔啊！諗翻起我細嗰陣對阿狂追猛打咋，諗埋衰啲嘢，如果唔睇，我都唔會認清我嘅心，決定同佢一齊。老婆豬，點狂追猛打法啫？啦 ，B B 做咩事啊？好似唔夠行喎。係。哇！ cut OK。这个結婚です。我覺得我嘅角色係一個點樣嘅人？佢係一個好戀愛腦嘅人咯，我覺得，即係佢明知道 David 唔中意佢，佢都係會即係覺得繼續去揾佢，跟住要 hold 住佢咯。四周不敢反應，星空與白我覺得我呢個角色係一個好注重朋友嘅人，即係佢係一個好 friendly 啦，對朋友係任何嘢都會好 support，會支持佢嘅。我嘅角色係一個咖啡室嘅老細啦，佢就遇到男主角啦，即係 David 啦，咁佢就有啲感情上嘅問題，咁佢就俾個方向男主角。我覺得我經過呢個 show 之後，我學識咗，即係謙 Sir 佢講過一句嘢，即係我覺得都幾中我個 point，就係佢同我講話，即係如果遇到嘢你唔付出100%嘅努力嘅話咧，即係可能即係就算你付出100%嘅努力，你都未必會贏啦。但係如果你唔俾盡力嘅話，你一定會輸咯。所以我覺得呢一句係即係我有記住咯。經過咗呢個 show 之後，我覺得我學到嘅嘢就係點樣，就算好艱難嘅時候都唔係放棄。有好多scene 嘅時候係唔想拍嘅，因為譬如仲有一個scene有人啦，係一個非常之就係感情上裸體嘅scene啦。咁我其實就自己我個人係絕對唔會做啲咁嘅嘢，我唔會夠膽做啲咁嘅嘢，所以呢個係我覺得最難嘅地方，即係無論你幾唔想做呢個角色demand，你咁樣做都要做出嚟。只相信有日雲下萬里風中吹散朝陽極燦爛，白蘭樹不知。我覺得呢個 show 最難個 part 係可能係要需要 energy 呢樣嘢啦。咁而現實生活上係基本上係唔會有機會咁大聲去講嘢，所以係會非常之唔習慣啦。我覺得每一個 moment 我都好中意嘅，每一個劇場我都好喜歡嘅咁樣。但係場外嘅每一個劇場我都好中意，但我更加 enjoy 嘅係我哋 behind the scenes 同每一個成員一齊相處嘅時光。呢個係我覺得係幾多錢都買唔翻嘅。3、2、1